Hello，係小丸子。嗱，今次呢份短片呢，大家過完年呢，就叫加長版啦噃。加長版係點啊？平時呢，我哋淨係講功課啊嘛。今日呢，我會講多少少我哋本身堂上面學嘅嘢嘅。咁呢，等你哋過完年之後呢，加翻場溫翻新年嘅份啊！嗱，過年期間呢，可以休息一陣啦。過完年之後呢，好快就有考試嘞噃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就溫長少少，睇下點做啊！咁呢，睇翻呢個先。咁呢，第一，我哋一開始就溫翻大家最弱嘅分數乘法啦。咁呢，之前我咪印咗份筆記俾大家嘅。咁嗰份分數乘法應用題筆記，大家記住 keep 翻好啲啊！咁呢，有唔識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睇下嗰份筆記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次一齊嚟重溫翻一堂嘅題目先。好，首先第一個。咁首先咧，分數乘法，我哋記得咧，經常咧，如果我哋想揾一部分嘅嘢啊，我哋揾部分嘅話，即係例如我呢度有20粒糖，咁我想揾佢淨係黃色嘅糖，嗰啲叫部分啊。咁呢啲點揾部分啊？咁我哋一定係記得，永遠記得。如果係揾呢啲部分嘅話，我哋叫總數乘分率嘅。嗱，呢個就同我記熟佢啦。咁咧，我哋睇下啦。第一個賣咗20個快餐，2/5係快餐 A 喎。咁呢個係咪就可以直接用我哋呢個總共賣到20個快餐喎？咁呢個20咪就係個總數咯。咁所以就叫20啦。20乘乜嘢啊？乜嘢係分率啊？咁分率呢題好明顯就係咩啊？2/5咯。呢個2/5係代表20個快餐入面嘅2/5啊。咁我哋自然就會乘翻2/5啦。咁然後啦，第二個共有幾多個黑椒同洋葱喎？咁你諗下，黑椒係3/10，洋葱係1/5。咁我哋揾共有，咪同我哋以前學嘅一樣啦，加起佢啦，3/10加翻1/5啦。咁然後未完個噃。咁我哋加完呢個分率係乜嘢？係黑椒同埋洋葱嘅分率喎。咁我哋仲要乘咩啊？乘翻個總數啦，因為總數乘分率啊嘛。咁所以個總數係幾多啊？總數咪就係快餐 A 咯。咁呢個就係 A 題嘅答案嚟㗎。咁咧，你要計咗 A 題嘅答案先，跟住咧先至做到呢個嘅。好，咁咧我哋就可以用 A 題嘅答案嚟計啦。咁我依個直接寫 A 題啦。咁咧，然後啦，第3題，每日供應快餐 C 幾多份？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呢個講錯咗，唔係 A 題嘅答案啦，係快餐 A 日嘅總數啊，即係第1題嘅答案啊。好，咁咧。第3題喎，每日供應嘅快餐 C 數量比快餐 B 嘅少1/5喎。咁我哋首先，我哋圈間字啦，圈低個少，間低個比。快餐 C 係少啲㗎噃，少啲喎，快餐 C 少啲，咁一定係減啦。咁然後睇下啦噃。比快餐 B 少，咁睇下快餐 B 有幾多份啊？快餐 B 係有50份嘅，咁所以呢題就點做啊？首先少喎，比佢少，咁我哋咧會用一個數叫做1嘅，記得啦。呢個數出現過好多次嘅啦，1即係原本嘅數啦，你可以當佢係快餐 B 嘅數啦。比快餐 B 嘅少，咪叫1減1/5咯。然後我哋就要加個括弧括住佢啦。咁咧，呢一忽我哋就可以叫做係快餐 C 嘅分率啦。分率啦。
然後要點啊？總數乘份率啊嘛，咁就總數啦。總數就係咩啊？快餐 B 咯，快餐 B 係50份，呢個就係 B 啦。咁我哋再嚟睇多一次題啊！快餐 B 有50份，C 咧比佢少1/5喎。咁所以我哋咪叫做50份乘翻1減1/5咯。少咗1/5，即係佢仲剩翻4/5啦。咁所以就叫做50乘以4/5就可以計到 C 有幾多份㗎啦。咁我繼續睇啊！100位顧客選購快餐，2/5係長者，長者係佔100位入面嘅2/5喎。首先我哋要記低呢樣嘢先。呢100個入面嘅2/5係長者。咁我哋畫圖啊！呢度有100個，咁其中嘅2/5喎係長者喎。咁而喺呢2/5嘅長者入面，有1/4係買 B 喎。咁咧，你見到個關係係100入面抽1忽係2/5嘅咧，再喺呢入面抽1/4出嚟係快餐 B。咁我哋叫一層又一層嘅關係。咁所以我哋咧寫出嚟就要點啊？100份入面嘅2/5，咁我哋就叫100乘2/5啦。咁而喺呢一個數入面嘅1/4，我哋就再乘翻1/4啦。咁咧，你見呢個關係就係咁嘅，喺100入面揾2/5出嚟，再喺呢度入面揾1/4嘅出嚟。咁呢種咧，你可以打返個星星啊！每逢呢種題目咧，都好容易同學仔唔識做嘅。然後第5題，今日出售例湯共得幾多蚊？咁我哋睇下啦噃，快餐嘅顧客可以用7又1/2蚊加購例湯1碗。買快餐嘅顧客有80個，其中3%加購例湯。咁所以總共拎到幾多錢呢？咁我又係逐個睇喎。首先快餐有80個，有80個啦。80個入面嘅3%，咁一樣我哋畫翻幅圖先。80個入面嘅3%就加購例湯。咁我哋一開始係咪80乘翻3%就知有幾多個人啦？係咪？人有幾多個人加購例湯啦？飲湯嘅人啦。咁然後啦，咁知道有幾多個人飲湯就點啊？咁我哋咪知道，我哋知道佢一碗湯要7又1/2蚊啊嘛。咁有幾多個人飲湯，咪每個人俾7又1/2蚊咯。咁所以我哋再乘翻7又1/2蚊，咪知道我哋總共賺到幾多錢咯。喺依批人入面，每個人呢就要俾7又1/2蚊啦。好，咁咧同大家重溫翻今堂學嘅份數乘法部分啦。咁咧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去翻後面嘅功課乘法份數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今堂主力咧加長就係講份數乘法啊，你哋最弱嘅地方啦。咁咧我哋睇埋功課部分嘅份數乘法啦。第一個，卡通片嘅播放時間長11個鐘，即係幾多分鐘？咁呢個我哋睇下啦噃，分鐘喎。咁我哋知道啦，1個小時就即係60分鐘啦。咁你睇下呢度，我哋係唔夠1小時喎，係11/11小時。咁自然就係20/11乘翻60分鐘啦。係啦，
個鐘就60分鐘，一乘60啦。但係佢唔夠一個鐘喎，佢淨係得11/20，咁所以就20/11乘翻60分鐘，就揾到幾多分鐘啦。咁咧記住，依題咧就淨係列式嘅啫，主要。咁我睇睇第二題啊。每日儲3又1蚊，用咗9月嘅積蓄嘅2/5嚟買文具套裝。文具套裝售幾多錢？咁我哋咧依個又係層一層落去嘅。首先每日儲咁多，咁佢主要係想講9月喎。咁我哋係咪揾咗佢9月儲咗幾多先啊？9月就係3又1/2每日啦。咁9月有幾多日啊？9月有30日啊。咁記得9月係月少嚟嘅，咁所以得30日嘅啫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呢一步就已經計到我哋總共9月啊儲咗幾多錢啊？咁然後未完喎，我哋唔係成個9月嘅錢攞晒嚟買噶嘛，我哋淨係攞呢筆錢嘅2/5嚟買，咁所以我哋就再乘翻呢筆錢嘅2/5啦。係啦，淨係攞9月儲嘅呢筆錢嘅2/5啫，咁所以就乘2/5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咁第3題啦，女觀眾入面1/2戴眼鏡，戴眼鏡嘅女觀眾有幾多個？咁我哋又睇下啦。呢個又係層遞喎，一層一層嘅關係。200個入面嘅3/5係女，而女入面係1/2戴眼鏡。呢個有啲似我之前教過你嗰個一層一層嘅方法啦。係啦，好似呢個咁啦，一層一層啊搣出嚟嘅。咁呢種一層一層搣出嚟嘅咧，我哋就用乘法啦。200人入面揾咗幾多人係女嘅先啦？咁揾完女嘅，再揾有1/2嘅戴眼鏡啊！呢個就係女，再乘翻1/2就係戴眼鏡嘅。好，第4題。一個碗比一個水杯貴1/2，咁我哋一樣啊，我哋逐個睇。碗比水杯貴，咁我圈間紙先啦，間低比圈低貴，碗係貴啲嘅噃。咁佢係問碗喎，係咪啊？碗貴啲，即係一定係加啦，碗係貴啲噶嘛。咁我哋係咪原本水杯一個係5/20有1/5啦？比佢貴喎，我哋又用翻1嘞噃。比佢貴1/2就加1加1/2，最後乘翻個總數啦，又係總數乘份率。咁記得呢個係份率啊，呢個係乜嘢嘅份率啊？要嘅就係碗嘅份率啦。碗幾多錢嘅份率啊？好，最後橙色同綠色相差幾多？嗱，逢親見到相差一定諗到係減啦，大減細。咁然後啊，橙同綠色相差，咁橙色1/8，綠色1/4，邊個多啲啊？一定係大減細噶嘛，我哋細減唔到大噶嘛。咁大減細，咁我哋一定係分母越細啊。嗱，你見個分字係一樣嘅嘛，阿仔都係1。咁阿媽越細啲嘅，好似4/1咧，咁就證明佢個數大啲。咁另外1/8就細啲啦。你諗下，你個 pizza 啊，pizza 分4份，你要其中1份，係咪多過你個 pizza 分8份啊？你要其中1份啊？點睇都後依個多啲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呢題就係4/1減1/8啦，一定大減細啦，再乘總數，總數就係200條啦。咁我哋揾相差嘛，咁所以就係大減細啦，多啲嘅綠色減少啲嘅橙色，揾到咗佢嘅份率之後，相差咗幾多份率啦？再乘翻總數，都係總數乘份率嘅。好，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啊，咁咧俾大家多啲時間重溫翻大家最弱嘅分數乘法先，唔識嘅話咧再重睇多一次我段片啊，或者再問我都可以嘅。